次講緊幸存者偏差咧，其實仲有幾個例子嘅。例如有啲調查話飲葡萄酒嘅人咧就會長壽啲咁樣。咁事實上究竟呢個調查係咪只係研究緊一啲仲在生嘅但係又飲葡萄酒嘅朋友仔咧？咁咧可以值得去研究一下。又或者我哋成日講緊投資嘅時候，聽到好多大師啊、大鱷咁樣話自己咧一年賺幾多錢啊咁樣。其實你聽佢哋分享，究竟嗰啲分享可能係 work from 佢，但係細心啲諗，其實失敗嘅人咧已經有好多無數，可能你係唔知道有幾多，同埋唔知道佢哋去咗邊度。又或者身邊有多啲成功人士又話啊，我點樣勤力啊，我點樣致富啊，點樣捱過呢一段時間啊，靠啲乜嘢啊咁樣去渡過呢個難關啊。其實咧，你細心啲諗，可能有好多同佢面對同一個情況嘅朋友仔，可能你而家都見唔到。所以接收資訊嘅時候咧，整全一啲，講住咁多先，拜拜。咁多。